咁呢個第一講裏邊，第二部分咧就係做一啲草書嘅簡介，有草體、書封。我哋會跟住嗰幾堂咧，都會再深入講講，同大家等大家有更加深入嘅了解，究竟我哋學緊嘅草書其實係寫緊啲咩嘢咧？咁樣。我哋講緊嘅書法藝術嘅草書，唔係我哋手寫體嗰個草書啊。咁你話誒，手寫體都有藝術成分嘅，當然啦。譬如舉個例，王羲之嘅信札，好多都有好高藝術水平嘅。啊，咁呢個咧就唔可以一般定論嘅。一般人寫嘅手寫草書咧，即係草稿咧，其實係個藝術成分係比較低嘅啊，因為個技巧係不足，同埋個藝術嗰個欣賞同埋嗰個修養咧，可能就需要增強先可以寫到一個有藝術感覺嘅草書。咁稿草咧就剛才講過啦，係冇規則嘅。但係書法藝術嘅草書就有，而呢個規則咧，我叫草法。啊，稿草嘅字咧，剛才寫過啦，講過啦，呢啲字咧就你根本就搞唔清楚，誒係咪有一定嘅規律寫出嚟啊？啊，如果假如我哋講草書咧，其實係兩個大嘅字體嘅風格，字體一個就係章草。一個就係甘草啊，呢個咧就係我哋一般講字體方面咧去分別嘅，因為個字有望落咧就唔係同一個類別嘅，章草就章草，甘草就甘草啊。咁我哋會遲啲再詳細解釋。章草同甘草，如果你睇用嘅筆勢咧，其實係一樣嘅，響背勢，跟住諷刺勢，兩個響背勢，一個諷刺勢啊。但係當然啦，你寫出嚟個效果係唔同嘅啊。佢章草嚟講咧，就好少有牽絲係掄落下個字，就算同一個筆勢咧，係未必有牽絲嘅。但係如果係甘草咧，就好多時咧，佢有個牽絲嘅啊，有個牽絲喺度啊。我哋亦都叫佢做好重要嘅嗱，呢個牽絲，但係呢個係大筆啦，所以大筆就係筆勢其中一部分啦，所以一定係可以寫出嚟嘅啊，要寫出嚟嘅，因為咁樣如果唔係你認唔到啲字，咁你要見到其實佢用嘅筆勢係一模一樣，寫嘅人唔同，呢個係索淨嘅乙兒帖，呢個王羲之17帖，咁寫嘅人都唔同，但係咧佢用嘅筆勢係一模一樣，咁我哋點解要學呢個草法呢？因為我哋要就等於我哋學字一樣，你一定要知道嗰個字個來源、個變化，咁你先可以認到個字。咁草法亦都係一樣，草法就係幫我哋點樣認翻呢個草書嘅字。如果唔係寫出嚟，根本冇人識，冇人明白究竟你寫乜。咁呢個文字咧就好容易就會衰落嘅。咁而呢個情況咧，就喺現代嚟講係好明顯啦。草書識嘅人越嚟越少，寫嘅人越嚟越少啊，咁變咗自然咧就會衰落嘅。即係你寫即係學習嘅人又少，咁變咗好難去維持落去啦嚇。剛才你講過啊，我哋有字就有書啊，算字有算書，隸字有隸書。呢個字嘅意思咧就個體啊，隸體嘅字自然有書法出嚟啊，算隸正楷嘅字有真書，草字有草書啊。咁呢個咧係非常之誒要講清楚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撈亂咗，我個字體就係嗰個書法啦，唔一定。咁好多時候啲人咧以為寫得潦草就係草書，咁我哋剛才解釋過啦，寫得潦草寫得快脆，咦人都可以認得到咧，嗰個叫稿草啊。而係草書咧，係個個學過草書嘅人咧都知道呢個字係咩字嘅啊，寫下一個字你都有跡可尋，知道嗰個字係咩字。剛才講過啦，
有章草、甘草。咁後來咧，有啲人認為，咦，狂草算唔算草書一個類別咧？或者一個書一個書體咧咁樣講書體啊。咁喺呢度嚟講咧，就有好大嘅討論嘅空間嘅。咁有啲人咧覺得應該係，有啲人覺得應該唔係。好啦，我哋細心睇下。當我將草寫個龍字，甘草寫個龍字，狂草寫個龍字咧，基本上佢用個筆勢係一模一樣，一模一樣嚇。咁所以嚟講喺個字體嚟講咧，其實係冇變化嘅。變化咧，好多人寫講嘅一筆草書一筆書就係嗰一筆咧係不停咁連住落去下一個字一路有牽絲。咁呢個就係好多時候會出現喺狂草或者係誒其他嘅草書裏邊啊。咁呢個就係狂草啦，狂草就係張旭張旭如果大家唔係好記得咧，就我又重複一次，張旭咧就係其中一個人咧，將呢個二黃體系嘅技巧咧係正式咁樣係教啲學生，同埋係有根有據點樣寫嘅。咁佢當初咧係開始教係講個永字八法點樣寫咁呢個咧就係佢當時人哋叫做癲草啦癲草你發覺咧，佢好多時咧有啲牽絲連落下一個字連落下一個字。咁但係如果假如我哋剔翻嗰啲牽絲咧，佢啲字咧其實全部都有根有據嘅，即係佢唔係話我中意點寫就點寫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重要一部分咁至於張旭咧，佢除咗呢個癲草之外咧，佢本身亦都寫呢個小楷行書嘅。咁小楷行書咧，就當然嚟講喺個字勢嘅選擇同埋減唔減字嘅情況下，唔減筆畫情況之下，即係我哋叫consolidation 啦。因為草法可以將幾筆連埋一筆嘅。咁呢人就覺得佢嘅行書咧係冇呢個草書咁好啦。咁好多人咧留意過佢啲字就話，其實佢一啲都唔癲，因為咧佢係守規矩嘅，啲字全部都係有規有矩，唔係話就咁亂咁寫出嚟嘅。咁所以咧，啲人就認為呢個癲草唔係一種字體，只不過係一個風格嘅草書我剛才講過狂草，狂草唔應該係一種字體，其實係一個書風咁解啫即係等於懷素嘅字序帖一樣只不過係一個書風嚟嘅啫好啦，除咗呢個癲草之外咧，呢個書風嚟啦。另一種我哋覺得都係書風嘅咧，叫散草或者飛草。散草飛草咧，我諗而家嚟講，我比較上少人寫嘅，但係久唔久你會見到嘅。尤其是以前香港咧，我仲記得寫揮春嘅時候咧，間唔中都有個老師咧會寫一啲散草飛草嘅揮春嘅但係呢個寫呢個散草咧，其實佢係用啲工具寫嘅。咁咩咧？好似啲排筆或者啲刮嗰啲咁嘅技巧寫嘅。即係譬如走去批盪嗰啲牆嗰啲嗰個批咧係有狗牙嘅，咁樣寫出嚟嘅咁咧呢個叫散草咁裏邊咧係有好多飛白嘅，中間係冇墨嘅但係當然嚟講係有秩序地冇墨咁呢個飛白咧就自成一家，變咗一種書風嚟嘅咁飛白書咧就係、據說啦，係一個塞翁睇見人哋拆牆嘅時候咧，就諗咗出嚟，用嗰個工具咧係寫出嚟嘅咁但係另一樣嘢咧就係叫做飛草啦先有講緊散草啦，散草就係呢種啦，飛草就係呢種啦。飛草咧就並非好似用嗰啲拆牆嘅刷去寫出嚟嘅，反而咧佢係用毛筆嘅。但係呢個毛筆咧
就係叫散卓筆啊，即係佢個毛筆係有啲唔同嘅啊。咁啲人認為咧就話蔡襄咧就有散草寫過散草嘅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作品。咁你咁樣睇你話，咦邊度係散草啊？我睇唔到喎咁樣。哦，原來咧佢咧就係咁樣嘅。當你將個字放大咧，會睇到中間咧係有啲白色喺度嘅，散開嘅啊。你會見到啊。咁呢個散草個效果咧，同其他書法寫出嚟效果係有啲唔同。咁微微有啲隔白啦，咁又唔係飛白，咁所以就有呢個名稱喺度。但係呢一個咧，仍然都係一種書風，並唔係書體嚟嘅啊。咁我哋做個總結先啦。咁我哋字體最開始咧，就係有呢個稿蟲或者破體。咁比較出名嘅書法家有魏權同埋王獻之，即係王羲之個仔。章草咧就係大家都留意到有豉油黃象啊，或者剛才見過嘅月兒啊，月兒帖嗰個唔記得咩名啦，唉冇記性唔緊要，總之大家知道月兒帖啦。咁原名有字萬虎同埋宋黑。甘草咧當然有張芝啦，有王羲之啦，有智永啦，孫過庭啦嚇。後三者咧亦都係好多人而家現代人好多人都會立嘅字嚟嘅啊。咁有啲人咧就將書風癲草咧、連綿草、散筆、游絲筆啊，就指為另一種書風嚟嘅啊。同呢個章草、甘草，你可以寫章草都可以用呢個游絲草噶，你明我意思嘛？你可以寫章草都可以用散草去寫噶，即係好多飛白喺裏邊都可以，你寫章草。咁所以呢個係個風格。你寫甘草嚟講咧，你可以逐個逐個字寫，亦都可以將佢連埋寫啊，一路牽絲一筆過啊，成行一筆過。咁仍然呢個連綿筆，咁仍然都係一個書風嚟嘅。咁同呢個草書個書體係冇關係嘅。我哋今次要講咧就係講甘草呢個書體，究竟佢嘅草法係點樣啊？咁做一個總結啦，字體中草書就叫稿草，書體咧就係章草同埋甘草。特殊嘅風格包括癲草、飛白草諸如此類。咁裏邊咧有好多種，我哋遲啲嗰幾課咧都會講呢個流派，再將裏邊嘅詳細資料同大家分享。咁唔知大家有冇咩問題？如果冇咧，就到此為止。